我係 Coach John 啊。咁咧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正手擊球嘅包波，係啦。咁我哋初學者咧打正手咧，好容易咧會飛街嘅。咁咧又會飛出去對面嘅底線啦，即係對面嘅底線啦，又或者係咧打中對面埲牆啦，2號嗰個牌啦，唔知見唔見到啦？係啦，2號嗰個牌。咁就點樣可以避免到呢樣嘢咧？咁我哋今日就去分析下啦。隻手咧就等於我哋嘅版面啦，我哋呢個就係擊球點啦，我哋咁樣戳過去，係啦，擺個網頂，發隻手之後我哋版面戳過去，波係啦擺喺度，隻手之後我哋嘅版面戳過去，喺度，我哋揸板咧揸高啲，係啦，戳過去。就好似我哋收板咁樣，係啦，擺個波喺個網頂度，戳過去，擺個波喺個網頂度啦。我哋擺喺90度嘅，戳過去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咧就試一球咧，向天嘅，即係我哋咧好常犯嘅錯誤就向天90度去90度，即係咧呢度打90度啦 ，pronation 都係90度，係啦，就冇啲板。都點咯喎，係啦，高啲，其實都係 OK 嘅，都係冇出界，高度會高啲，但係咧會 safety 啲，因為咧你容易啲過網啦，亦都係唔會 out 嘅，所以咧你想打啲咩波貼網啊，定係高過網咧，就係睇大家想用咩打法啦。